你諗下，淨係嗰句最後一代嘅純汽油 Type R 就已經係 point 嚟嘅咯。講真咧，其實呢個價錢好似好貴咁樣嚇，啊，即係同一啲普通版嘅 Civic 真係好似貴幾倍。但係我唔覺得 Honda 做呢架車有錢賺咯。點解咁講咧？咁由此咧可以推斷咧，譬如大家燈口起步咧，FK8同 FL5咧，其實唔會爭好遠。嗯。龍 Sir Type R FL5全世界都搶貨，咁好彩即時汽車咧就借俾我哋試，多謝晒佢哋先。但係話時話，點解逢係 Type R 都係我哋試嘅咧？好公道喎，我哋猜贏尋嘅喎。係咩？猜贏我哋試咯，如果我哋猜輸就阿父冇得試。哦，幾公道喎！最後一代 Type R 啲人係咁講嘅，係咪真係冇咧？都未必嘅，我諗將來都係 Type R 嘅，不過就可能唔係純油車啦。咁又係喎，不如試車啦。哇，龍 Sir 你見啦，袋都唔敢拆，係啊，真係太少啦！聽聞拍攝呢一刻為止啊，香港應該到咗10架度啦，10架以內應該係咩價位咧？其實海關都未報到個稅出嚟，所以實際嘅價位都未出到嘅。但我諗60-70萬點都要㗎啦。哦，一定要啦。但係今時今日60-70萬買部 Type R，又好似有啲 point 喎。你諗下，淨係嗰句最後一代嘅純汽油 Type R 就已經係 point 嚟嘅咯。你唔好講香港啊，全世界都等緊呢架車嘅貨。咁但係廠又好似做唔切定點樣嘅喎，其實真係有錢都唔賺。講真咧，其實呢個價錢好似好貴咁樣嚇，啊，即係同一啲普通版嘅 Civic 真係好似貴幾倍。但係我唔覺得 Honda 做呢架車有錢賺咯。點解咁講咧？你要明白咧，佢咁少嘅量咧，啊，好多開發成本咧就係未必 cover 得到嘅。嗯，純粹係省招牌，我覺得係維持住 Honda 呢個熱血品牌嘅一點血脈㗎嘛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即係唔係只做賺錢嘅。今日真係揸啦！我又覺得有一樣嘢比較得意嘅，睇咗啲 spec 啦，其實佢改動嘅嘢唔係好多嘅。我記得你講過添，佢係咪因為第11代嘅 Civic 出嚟啦？咁 Type R 咪轉埋佢咯。係啊，當然你轉得就唔可以話我轉完啦，我引擎一模一樣㗎，底盤一模一樣㗎，咩都一模一樣，又唔可以咁樣賣嘢喎，大佬，係嘛？即係我哋成日都話技術上嘅創新啦，innovative 有一條好出名嘅 S curve 啊，就係話有一樣新嘅走出嚟咧，佢發展得好快，跟住到咁上下咧就成熟咗，然之後就等下一個技術突破。咁下一個技術突破出現之前咧，當然啊唔係坐喺度咩都唔做啦，而係做一啲微調啊、fine tune 啊，或者日本人所謂嘅 Kaizen 啦，即係我哋中文嘅所謂改善啦。咁就一路路咧就保持住嗰個進步，保持住個 performance 啊、安全啊、舒適啊各樣嘢可靠性啊，一路咁樣進步，然之後咧等下一次有個大嘅技術上嘅跳躍啦。咁因為油車而家去到今時今日咧，大家都覺得咧唔會有翻天覆地嘅改變啦，因為 support 油車嗰啲 first tier 咧，即係做控制系統啊、做咩噴嘴啊咁嗰啲咧，都唔擺資源落去開發新嘢啦嘛。咁你何來有新嘅突破咧？咁因此大家都覺得下一部 Type R 咧多多少少咧都係會，就算唔係純電咧，都會運行㗎啦。幾粒3A 電都要插落去啦，係嘛？所以今代其實有分別好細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即係第一樣嘢就係個 engine 嘅 low end torque 係好咗嘅。如果你用 comfort mode，你就覺得哇 Type R 嚟㗎，真係山寨 Type R， 真係好易揸，個 torque 好順到不得了嗰隻嘅。其次就係而家多咗一個 driving mode 係 individual。上一代 FK8 咧 R Plus 咧，你一 set 就全部嘢都要調到最硬朗嗰隻㗎啦，最強嗰隻嚟㗎。但係我哋上次試咧，我記得我都同你有咁嘅相同嘅評價嘅。喂，可唔可以引擎係 R Plus 懸掛可以俾我揀下，大佬？而家就有得揀啦。如果喺大帽山揸咧，咁你可以真係多幾個 combination 你自己去揀，可能揾到一個最啱你嘅 format 啦。其他嗰啲咧，我覺得個 grip 好強啦。咁但係 FK8 都係好強噶嘛，本身多咗20匹啦，10零匹、20匹嘅馬力，你唔係好感覺到嘅。其實扭力又多少少，好少嘅啫，又係感覺唔到嘅。其實你從個規格同埋外地試車嘅數據咧，係睇到端倪嘅。佢馬力大少少啦，
扭力大少少啦，但係車重咗少少嘅。係啊，40kg個啊，車胎又闊咗喎。係啊，265啦已經去到。所以咧嗰個直路加速咧進帳冇好多嘅啫，係差唔多嘅啫。咁但係總體譬如某一啲跑道啊或者 Nürburgring 咧，佢係快咗嘅。咁即係證明咧，佢成個設計概念咧，就唔係話純粹係進一步偷輕啊、整大馬力啊，喺加速嗰度有啲乜嘢目的嘅，而係話用大啲嘅馬力可以應付更加好嘅 grip。係。即使加速冇着數，但係因為個 grip 好咗咧，我轉彎我着數翻，我可以去盡啲啊。係我跑完一個圈翻嚟咧，我就快咗啦。係啊，咁由此咧可以推斷咧，譬如大家燈口起步咧，FK8同 FL5咧，其實唔會爭好遠。其實個馬力重量比兩架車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嘅。咁所以你話如果因為 FL5多咗啲匹數喎，係咪好啲啊？咁你純粹因為咁就你會失望嘅。其實，但係有一樣嘢咧，FL5咧同 FK8比較咧，係真係好明顯你贏咗好多嘅。就係成個 refinement。係喎，你覺唔覺得咧？我哋行大帽山呢啲咁凹凸嘅地方啊，就算你用一個比較 aggressive 啲嘅 mode 咧，係冇乜雜聲啊。係，可能你話喂呢個日本製造啊，裝工會唔會好啲啊？咁我相信唔係咁簡單，而係成個紮實程度。頭先我哋開山車門啊，個感覺咧就比 FK8咧哇真係高咗一級咁樣。你講車門我有印象喎，FK8嘅車門係比較厚少少喎。咦，我哋又到咗轉車站啦，咁又係時候到阿龍 Sir 出手揸下咯。我記得我第一次揸 FK8嘅時候咧，個感覺咧就係話佢個 turbo 咧好似冇 turbo 咁線性。係啊，一路踩上嚟咧，係好線性。但係 FL5咧就喺呢個線性呢個基礎上高咧，係再進一步去到順滑嘅階段，加咗啲柔順劑。點解我哋會咁印象深刻咧？個原因就係因為你知啦，Honda咧佢有佢嗰個特色啊嘛。如果講 VTEC 咁啊，梗係強調高轉啦。係啊，係嘛？你要個 engine 可以頂得到高轉啊！你嗰啲蛙佬彈弓啊，各樣嘢咧，冚唪唥都 set 到可以頂到8、9千轉。於是乎咧，低轉嘅阻力咧係大啲嘅。但係去到有 turbo 嘅情況就唔一樣嘅咯噃。呢部 K20C 機器咧，唔會好似以前嗰啲 NA VTEC 咁樣啊，下下去到8、9千轉，唔係佢7000轉到啫嘛。係啊 ，K20C1 機器咧。個設計概念咧就唔一樣，佢有 turbo 啊嘛，個轉數又唔會話好似之前嗰啲去到9000幾轉咁癲啦。咁所以咧，佢相對咧，佢可以將一啲低轉嘅阻力咧去移走佢啊。譬如佢係用啲冇咁硬嘅蛙佬彈弓啦。譬如佢將嗰個生氣嗰個 VTEC 咧，佢都掹走埋。佢淨係得個variable valve timing 嘅啫。嗰個 VTEC 咧就係淨係喺死氣嗰邊。咁啊，將呢啲不必要嘅阻力減走咗之後咧。所以個低中轉上咧暢順，好似揸個房車咁樣。係啊。但係高轉嚟料嘅時候咧，嗰啲澎湃啊，嗰啲進氣嘅效率啊 ，turbo 嘅增壓咧，佢一樣喺翻度啊嘛。咁所以即係過癮嘅地方就係咁樣咯，即係既有高轉嗰種勇猛啦，但係低轉咧就順滑到真係好犀利嘅。係啦，好似頭先我哋傾偈所講咧，揸 FK8你都仲覺得個 turbo 喺度做緊嘢。呢部你可以唔知道 turbo 做緊嘢，係啊，好奇妙咯。但係咁講啊，我哋成日講緊啲慢速啊，或者啲中低轉啊，其實佢高轉咧係好行㗎，或者頭先我話踩到7000轉，哇！我股力真係似唔上圓嗰種嚟㗎，好離譜㗎。嗱，所以我頭先咪講咯 ，innovation 咧喺新技術突破之前咧，工程師要做嘅工作咧就係 refine。嗱，頭先呢啲就係啦，FK8 已經夠勇猛㗎啦，以而家技術水平，你再快就快唔到幾多嘅，快少少嘅啫。係，但係將其他地方再 refine 咗，咁啊成個水平就高咗咯。當然啦，我哋頭先講嗰啲咧，全部都係一啲 refinement 嚟嘅。咁呢部 engine 點樣可以令到呢個 Type R 咁出名、咁熱血咧？歸根究底都要佢個底子好至得㗎。喂，但係你上次都講過咯，4FD2你都提過呢個 K20嘅機器有咩神妙嘅地方㗎喎？仲有嘢嘅咩？仲有一樣嘢㗎，拆開部機睇下咧，
你會留意到咧，佢個曲軸咧個主軸承咧就同其他一般車唔同嘅。大部分嘅車咧個主軸承咧都係嗰個 bearing cap 咧都係一個一個分開㗎嘛。分開㗎。佢係一件過㗎。一件過？係啊，因為我通常見到都係冚埋㗎。咁一件過咪即係強咗咯？係啊，係啊。嗱，你諗下，如果我哋個 engine 工作咧，每一次點火射氣缸咧，都係一個氣缸用力啊嘛。咁個 main bearing 咧，你得2粒螺絲去碼住嗰個 bearing cap 嘅啫。但係如果我一件過嘅話咧，譬如我10粒螺絲，咁咧每一次任何一個氣缸用力嘅時候咧，我都係10兄弟去頂住你啊嘛。咁齊心啊！係啊，真係堅好多。係啊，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好驚歎呢個 K20機器上到8-9千嘅時候咧，嗰種結實法啊？係啊。結實啊、粗糙啊、散散地啊，呢啲咁樣嘅感性嘅形容咧，其實冚唪唥就係來自嗰少少嘅變形啊，嗰少少嘅機械嘅鬆散，就係呢啲地方。咁呢一類嘅設計咧，就啲高性能嘅車先用嘅。譬如你睇翻啦，就早得10幾年成日攞10佳機器嘅日產 VQ 機器啦，佢用呢個設計嘅。最近咧，豐田 GR Yaris 嗰部3氣缸咧，都係用呢個設計嘅。呢個設計咁好，點解好多人都唔用咧？個原因就係個生產成本好高嘅，因為下低嗰嚿整體式嘅 main bearing 咧有個名咧就叫做 crankshaft girdle 啊。咁呢件嘢要做嘅時候咧，佢係要同個 block 兩件嘢夾埋，然之後個窿咧係一次過做出嚟。做完出嚟之後咧，佢哋兩個就分唔開㗎啦。即係以後裝配嘅時候咧，就自己跟翻自己㗎啦。即係全世界淨得呢兩嚿嘢可以合翻埋嘅。係啊，因為嗰把刀一刀轉過去嘅時候咧，個窿會有時咧會有偏嘅，即係可能係講緊係幾微米啊。係啊係啊，偏咗就係偏咗。咁你如果嗰把刀向上偏嘅，咁啊上高深咗，下低淺咗咯。係係。咁你一定要揾翻呢嚿嘢先裝得到。哇！有時仲慘啊，因為咧成個 girdle 咁大個鑄做出嚟咧，佢有時會有啲鑄造缺陷嘅。做完之後打開，哎呀弊啦，有沙窿添，咁點算咧？抌噶咯喎，唔單止個嗰個 girdle抌，連上個 block 都抌埋喎。哇！唔怪得貴啦，大佬。咦？我哋講咁耐 engine 好似冇點講過 handling 喎。你記唔記得我哋話Honda嘅太冚咧？就不嬲都係好似遊戲機咁樣。死啊！仲笑佢添嗰陣時。以前咧，我咧就喺呢方面唔係講得好深入，但係經過幾堂嘅學堂之後咧，而家我哋嘅觀眾明白咗啊。咩叫 scrub radius 啊？咁就可以進一步解釋啦。因為 Honda 車咧，尤其是咁大馬力嘅頭屋車咧，佢唔想有 torque steer，佢就會做到個 scrub radius 咧盡量細，甚至去到0。咁0嘅話咧，好處冇 torque steer，但係缺點咧就係個軚感冇咁豐富啊。我哋喺 FK8嘅時候咧，個感覺好深刻嘅。佢係咬地嘅，係轉彎好準嘅，但係硬係咧軚盤咧俾你嘅感覺咧就似遊戲機咯。呢一架咧有啲計仔嘅，佢整闊咗條軚，俾翻啲 physical 嘅軚感你。所以你覺得有啲味道，有啲感覺喎。咁當然呢種感覺係唔可以同美碌車比啦。但係好過冇啊。事實上，我覺得呢一代 FL5咧個軚好似比 FK8仲要輕咗少少嘅。大家軚感上邊唔好追求咁多啦，喺呢兩代嘅 Civic 裏邊，反而係佢真係過彎嘅時候咧，嗱放心，佢一樣有 FK8咁強勁嘅 grip 啊、traction 啊。有一樣嘢我覺得我可能 expect 佢多啲，就係由 FK2去到 FK8咧，其實 FK8係成熟啲嘅、穩定啲嘅、舒適啲嘅。好似好多嘢都好啲嘅，但係就係缺咗 FK2嗰種比較刁蠻嗰種車尾動態。而家呢一架咧，其實都係穩定嘅，屬於。更何況而家頭尾都265胎，就更加穩定啊，大佬！好在車廠嘅工程師都唔係傻嘅，用翻19寸鈴，就令你啲動作好似敏捷，就係頭碌嘅動作好似敏捷啲，扭落去係覺得輕鬆啲嘅，快少少嘅動作嘅。但係你話車尾嘅動態咧，冇得好講啦，因為佢真係轉咗個底膽就轉咗個底膽。咁而家佢整出嚟嘅都係一種比較穩定，等你攞多啲 traction 嘅設計嚟嘅。我覺得佢同軚好似比 FK8咧，係更加線性啲，即係冇嗰種對速度嗰個變化咁強烈。我中意呢一種多啲。
variable ratio 咧唔係架車都有，但係 variable force 咧就多數車都有。係咁但係如果嗰個變化太多咧，我唔係太中意。其實只要你嗰架車嗰個 traction 係由頭到尾都咁穩定嘅話咧，未必需要話我快咗你同我整翻實啲啊。我講揸得呢啲咁嘅車咧，其實轉彎係目標為本嘅，太感已經係唔太重要㗎啦。都係嘅。但係呢個係明顯地咧個感覺實在啲嘅。咁但係你話嗰個車尾嘅動態咧，你好難強求嘅，因為呢架車嘅 wheelbase 去到2.73，係啊，又長咗啊 ，FK8 已經長咗㗎啦。咁長嘅 wheelbase 咧，就一定係穩定嘅嗰動態。如果又長又生猛嘅話咧，個車尾喐咗好難救翻嚟嘅。所以成架車咧都係我句啦，即係由 FK8 變咗做 FL， 佢真係冇一個好大膽嘅改變，基本上真係 fine tune 嚟嘅。咁所以無論速度啊或者操控嘅感覺，嗱講到尾啊 ，Civic Type R 無論係呢一架定係 FK8，喺大霧山其實係好鬼快 ，traction 好強，必要時其實佢個尾係會喐嘅，但係唔係嗰種喐得好誇張或者好主動嗰種喐法。我頭先試嘅時候，直頭覺得佢扭到某一個幅度，我再俾多少油嘅時候，佢個頭有少少扯我入去啊！呢種嘅動作咧，正正係我需要嘅時候，佢個 LSD 幫手扯一扯我入去，唔誇張嘅，幾失圖下嘅，但係就令你覺得哇，好開心嗰種感覺，好聽話。而家嘅 Alpros 咧，同舊款 FK8，我覺得其實都幾接近嘅，都係好鬼狠啊，個轉數好肯上啊。當然避震彈弓就好鬼硬，好蹬啊！不過你自己可以 set 翻 individual 教翻佢嘅。其實我覺得架車個 grip 咁好咧，略將嗰個懸掛較翻腍啲，齋上嚟嗰個實用性係多好多。我頭先就試過 Sport 嘅懸掛加 Alpros 嘅引擎啦，我都覺得 OK 嘅。不過點都好，即係轉做 FL5喺市場上搶到咁誇張，咁就令到好多話題啊！哇，覺得係咪好唔同啊？諸如此類，其實廠好似支牙膏咁樣擠啲資料俾你，已經知道其實佢係 fine tune 嘅。不過以車論車，佢依然係一部好刺激嘅車，好快，traction 好高。以頭轆車嚟講，我哋都唔知道極限係咪應該就係到呢一刻為止嘅。其實我有一個朋友啊，佢從來冇擁有過 Type R 或者 FK8，佢砰砰聲俾佢錢攞訂。其實係咪明智咧？我覺得都係啱嘅，即係如果你本身已經係 FK8 嘅車主，面對呢一架新款嘅 FL5咧，未必需要急於嗱聲走去轉款。但係如果你係未擁有過 Type R，你真係想試下嘅話咧，咁呢一架咧可能係最後機會。可能係㗎。而且你得到個 bonus 咧，就係喺 FK8 嘅性能以上啦，你得到個 refinement 更加好。嗰個 refinement 咧。係唔係講緊個 engine 個輸出嗰個中低轉嗰個柔順度，而係成個車架啊、內飾啊、裝嵌啊、各樣嘢咧，你都覺得好似係高咗一皮咁樣。係啊，你喺行呢啲路咧，係啊，一啲聲都冇聲㗎。即係當然個懸掛起伏啦，但係個車廂係完全冇聲㗎，連個底盤傳上嚟嘅聲都好少㗎。咁但係呢啲咁嘅 refinement 值唔值得你吹咗個 FK8 仔換嗰架咧？自己諗啦，有錢都冇所謂嘅。但係未買嘅就要的起心肝等咯。聽聞要等2-3年咯，咁啊死啦！咁就多謝大家收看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仲有撳埋個鈴鈴 CLS 啦，唔好唔記得啊 ！IG、Facebook 記得 follow 啊！當然，如果大家 super thanks， 我哋都十分歡迎嘅。多謝晒，多謝先。